番茄3蚊2盒，牛油果5蚊5個，即係1蚊1個，好大個。不過呢啲唔算最大。呢啲意大利提子好大粒啊，但係我食過有啲仲大粒，5蚊2磅。呢啲棗都好大粒喎，好大粒，5蚊1磅。龍眼6蚊1磅，龍眼都幾大粒下。嗱，呢隻提子又好食啦，不過呢檔呢啲提子有啲舊口，有啲仲靚仲青。呢隻爽脆甜，4蚊1磅。嗱，奇異果